無限勝利喎，包咗落尾龍之光噶。好啦，準備轉入直路嘅時間啦，呢個美麗邂逅領先住啦，三強亦都追緊佢，揀入邊就朗日自強，中間咧進翼快車，咁外檔上嚟咧，仲有呢個大師爺中間揾緊位，掉到出嚟啦，就喺呢個穿甲戰鷹，有啲馬受咗喎，彭賽呢度咧亦都上緊，大外檔就係鐵金剛，最後200零米嘅時候啦，美麗邂逅依然領先，中間咧揾緊位上嚟咧就係彭賽，穿甲戰鷹亦都望空衝刺，大外檔就係鐵金剛，四匹馬鬥埋一嚿，穿甲戰鷹呢度稍為領先，鐵金剛亦都頂住中間就係彭賽，過終點啦，贏馬咧就係呢個穿甲戰鷹，跑過第二咧就係鐵金剛，第三名啊就係彭賽，原路放同個美麗邂逅啊跑過第四啊。Hello， 大家好，歡迎收睇波仔跟進馬第49集。咁呢一集咧就同大家睇翻3月9號啊田詩田加泥地啊田麗日賽咧嘅跟進馬。咁啊非常之唔好意思啦，因為咧賽期好密啦，咁啊亦都咧喺個唔同嘅地方裏邊咧工作咧就有稍為繁忙啊，咁所以咧跟進馬咁啊唯有真係一路押後，咁啊但係一路都有 keep 住咧去更新住嘅。嗱而家拍片嘅時間咧就係3月28號，亦都剛剛咧跑完呢個全麗夜賽。喺個時間咧就 update 一下咧波仔跟進馬咯噃。咁啊全麗夜賽咁啊或者好早啲嘅時間啦，有隻嘅時間簿咧話爭啲兜篤我，咁當然咧我都預咗一定會俾佢即係兜篤將軍噶啦，因為跟進佢嗰陣時就59分，咁啊輸咗咧大約7場嘅時間咧個分咧跌到落40幾分嘅情況之下咧，咁如果佢都仲係冇表現咧，即係其實都有啲揦過噶，咁啊始終咧好多時如果大家可能喺投注裏邊就話，呢隻馬我之前都買過噶啦，而家先嚟喐手，咁冇辦法，可能隻馬都有啲退，練馬師係不斷尋求要出路，咁啊卒之咧去到泥地啱啱嘅全麗夜賽都放頭偷，即係唔係偷雞啦，佢都好重飛嘅，咁但係遇到另一隻蕭家家都係勁嘢嚟嘅，咁啊冇辦法，咁啊點解由呢隻時間寶帶起呢？因為嗱中間咧有一啲馬咧，譬如標之亮子第18集咧跟進佢嘅咧，咁喺右手邊最右手邊呢一行咧，之後跑過第3，之後咧就每況愈下㗎啦，即係浮浮沉沉咁。啱啱跑完嗰場咧，谷草咧，我都真係有啲放棄。咁再睇翻咧，呢一陣之前揀嘅馬咧都有啲叻仔喎，例如咧好早揀嘅包裝福星啦，又或者一起美麗咧，都叫做咧啱啱入到去打比路跑，咁啊包裝福星咧亦都跑過第3，莫雷拉嘅發揮咧亦都一絕嘅，不過有啲唔好彩啊，跑完咧好似話有啲傷要休息啦。咁啊一起美麗咧就趕咗個尾班車入咗去咧呢一個嘅打比啦。咁啊當然就呢一刻嘅距離可能未追得貼咁解嘅啫。咁但係咧佢都係持續進步嘅。好啦，咁啊再碌落啲更新嘅馬匹啦，例如咧真心傳奇都依然咧喺一個嘅叫做3班千二裏邊咧打揼上到名噶啦。咁仲有啲咩馬要更新下呢？譬如一定掂，啱啱啲飛數喺打比日裏邊呢，哇懶到唔似真嘅，曾經一度有成10倍嘅 pace 呢，哇完全都唔像樣。嗰日幸運芙蓉亦都係好冷門嘅。如果我特別講呢兩隻，同啱啱喺泥地賽事嘅呢個勁加加同埋扶搖世勁嚟計呢，啲飛數完全呢係大相徑庭啊！咁所以有陣時咧都可以呢，知道一啲嘅馬房嘅。手影啊，好啦，咁啊，仲有啦，即係跟進下啦，譬如天象龍區啦，第33集跟進佢嘅，呢隻嘢呢，都仲未贏到，都可能有啲失運，試過跑過第2啦，啱啱嗰場打比賽事嘅尾場，佢出賽呢，有啲唔係好好彩嘅，早段唔係好夠快，咁安可就咁好後勁嘅馬都仲前過佢，入到直路呢，天象龍區呢，都有啲阻阻劫劫，咁啊唔知係。無限都唔好彩啊，定係咧馬匹嘅際遇啦。咁我相信下次會唔會易手呢？真係唔知。唔係話即係輸完馬就賴落騎師度，有陣時都真係要換下手氣嘅。咁啊，仲有啲咩馬呢？咁啊例如起尊龍啦，喺啱啱嘅日賽裏邊呢，就跑到一注賽，本來早段都唔慢嘅，但係清到落佢喺一個較後位置裏邊呢，都係呢輸得比較難睇啲嘅。咁仲有啲咩馬呢？譬如智勇名區啦，寶城智星咁。跑翻啱之前跟進佢嘅時間呢嘅跑法呢，就贏馬啦，咁啊結果呢，就照明佢一放到底啦。另外寶城智星呢，同一晚呢，都係咧贏到馬嘅。咁另外呢，就再新少少噶啦，例如呢，就係加州星馳咧同天象龍區咧同一日嘅，咁啊其實都喺賽前裏邊呢，係有介紹翻俾大家噶，咁啊例如咧呢一個嘅啱啱嘅泥地夜賽啦，我中唔到條 Q，咁啊但係呢。
加州星馳臨場咧喺波仔群組裏邊咧，我都或者喺報紙裏邊咧，或者堅仔啦嚇，我都有擺做首選嘅，因為覺得佢跑翻跟進時間嘅泥地1000咧有冷門咧，就絕對唔好放過。咁啊，仲有咧就係呢一個嘅標誌星河啦，第39集同喜尊龍同一日去跟進啦。喜尊龍就繼續跑呢個田草，轉咗跑1400。標誌星河咧轉去跑泥地喎，有草地唔跑啊，跑泥地咧又係跑成點咧？咁啊當其時咧啱啱嘅泥地夜賽咧都揀咗去做呢個正選，同埋咧係呢個重心場次，因為咧就係、上一次B 跑道嗰日咧冇乜3電馬上名㗎。隔離左右咧8000財星啊、精選特殊啊都上到名咧，咁啊轉過嚟泥地都想交代嘅啫。但係遇到你出擊時，人哋都出擊扶搖世勁咧，冇辦法啦。咁啊都叫做咧update 下嗰個嘅跟進馬啦。咁啊即係咧都希望都有一個叫做咧我都想直接話呢場跟完就下一場直接嚟了，好似嘉應巨星咁啦。如果唔係阻阻塞咧，分分鐘都贏埋馬噶啦。咁希望咧就有啲嘅，譬如靈感衝擊，好似火焰閃爍啊、太太精神啊，再一度跟進嘅金主啊都有表現咧。希望咧都有一啲嘅靈感衝擊帶俾大家嚇。好啦，咁啊因為咧都隔咗好幾集冇跟進啦，咁啊順便就 update 埋呢站馬咧。咁我相信頭先近呢一堆馬咧都繼續應該會持續有啲表現啊。仲有隻預有進區就好似比較差啲，咁睇下之後會唔會試下去轉去草地咧，可能會有啲嘅新景象都未定嘅。好啦，咁啊，亦都咧呢個時間咧就會帶翻落去咧睇翻3月9號嘅嚟賽嗰日嘅跟進馬嘞喎。帶大家咧翻到嚟堅仔賽馬嘅界面啦，呢一版咧就係叫昔日賽果及派賽。先講兩場泥地先，兩場都係跑1200嘅，我就覺得咧嗰個撇日鴛鴦地都幾嚴重嘅。咁啊，但係或者泥地夜賽都跑完啦，咁啊，但係咧都因為都有啲馬咧今次嚟緊星期日嘅日賽咧會上陣噶。嗱呢一日咧都個泥地係幾利放頭噶。嗱好似咧贏得精彩啦，雖然話泥地單騎放領，阿妹嘢輕飄飄咧，啲馬咧即係零舍好走嘅。嗱但係如果要追的話呢，包尾嗰隻勁加加當然係勁啦，貼咗來賣落內欄嘅。而運來勇士呢場呢，就叫做咧秒到好癲嘅呢個位，咁啊衝唔到第二呢，都有啲嘅叫失望。咁啱啱全係夜賽佢就即係叫輸咗啦。咁贏得精彩亦都有少倒退名次啦，因為都幾利放頭噶嘛。而呢一日呢，嗰、個不利嘅場地呢，就係、用一隻辣得準嚟為例啊，辣得準而家就喺第4位紅袖嗰隻匹馬呢一度嘅。有佢內側入邊嘅場地咧，應該比較好啲嘅。嗱，而出邊咧好後勁嘅，譬如星火燎原啊、如有進區啊，又或者喺後邊嘅火神神樂咧，都係咧走住較外邊嘅路線嚟嘅。火神神樂呢場更加冇乜點樣真真正正咧係網空衝過啦。咁所以啱啱個泥地賽咧，我都擺在次選啦。咁啊呢場好多馬跑過啦。咁啊睇埋另一場啦，另一場咧就係咧今次咧又係自跑得會上陣嘅。自跑得你而家就喺個3疊8鼻梁啦，灰色3個匹啦。嗱，跑得好嘅馬呢一場咧就喺個品字形內側嘅3隻自強不息、蒸蒸日上同埋解面騎士呢度3匹馬，全部之後再出啱啱都倒退名次嘅，係蒸蒸日上跑過第3。而出邊咧呢一隻嘅得心之餘咧，話望空跟前打落去一滴都冇，就係、其實如果相對嚟計，佢就跑咗一個不利嘅路線。而進跑得咧，呢個自跑得咧。喺個中外檔裏邊咧，衝起上嚟咧，亦都好似冇之前咁強。我相信咧就係嗰個不利路段。咁如果今次跑草地啦，之前草地咧佢都可以咧跑近過嘅。咁睇下係咪真係可以調升名次啦？好啦，咁啊講翻草地咯噃。呢一日咧，我覺得都叫幾平均下噶。上半場可能低班些少啦，或者1200嘅偏差咧。大牛歡星都跟前啦。另外第3場嘅天星啦，操控咗一個47秒44嘅慢步速咧，咁結果咧就由頭放到落尾，海樂寶亦都跟住佢哋追啦，即係跟住佢哋放啦，頭2馬就沿途首1、2位嘅，閃光燈星勝馬預禁慢步速，擊咩到133磅，咁係難追嘅，都值得跟進啦。四喜鳥都係嘅，四喜鳥都追得唔錯，嚟緊星期日都會上陣啦。去到後段場次嘅草地賽事又如何呢？快步速嘅情況之下咧，風神咧就大我當冚殺上嚟，威武年代亦都係前置馬當中咧跑得最好嗰一匹，其實都可以做跟進馬噶啦，可以咁計，因為一下子都加咗7磅啦。咁我一陣間咧都會喺呢一場裏邊咧揀做跟進馬，而點解都叫後邊場次都叫做係
叫正常啲呢？因為幸運有你都叫冚啦，合夥奔馳就懸欄放翻嚟。尾三場呢，更加呢，都係中外碟嗰啲高班馬呢，都更加可以冚下啦。穿甲戰鷹啦、彭賽啦、鐵金剛啦，有目共賞，但求開心，亦都食埋個超輕磅。跟住就頂磅嗰啲馬咧就唔算話好鋭啊，咁結果咧俾啲後浪咧冚晒前浪，咁啊尾場咧標誌宇宙立百川咧就中外碟冚啦，光明魅力就捐裏邊上咁，所以整體呢一日3月9日嘅獅跑道嘅草地轉彎路程咧，幾平均嘅，都唔少三連馬可以上到名，咁啊呢一日咧大概嗰個嘅偏差就係咁啦。好啦，其中一隻要揀嘅跟進馬咧就喺第6場啊樂善堂杯啦。即係而家總場次490噶，頭先講啦，風神夜馬就係慳咗位，跟住直路揈出去外檔追啦。呢一場咧整體咧都係冚冚地嘅。嘉應巨星之前揀咗跟進馬，咁賽前咧諗住可能呢一場冇乜馬放咧，佢會冇咁吃虧啦。點知咧就全部咧都好多馬咧一齊走咗上嚟，嗱即刻咧去翻嗰個嘅賽事片段。而我要跟進嘅馬匹咧睇多次先，佢就係排住11檔起步嘅嗰隻就係1號馬紫荊歡呼，睇翻個起步咯噃，11檔嘅佢呢，咁啊應該比較直鏡啦，佢就11檔起步，有少少挨咗閘，咁啊慢咗嘅，唔係好快嘅，咁啊你見阿寶文呢，都要拍一拍邊，跟住逼翻佢上去，好啦，咁啊睇翻前邊咯，哇！我隻嘉應巨星咧喺邊呢？哇！而家大約喺個尾6嘅位置，粉藍衫橙色帽嗰隻就係咧嘉應巨星。前邊咧就一羅馬一齊搶啦。咁啊，例如最大我當咧嗰個貓山王啊，咁啊龍城精將啊，咁啊仲有龍城強將啊，咁啊仲有呢一個咧威武年代啦。嗱，紫荊歡呼都搶埋一陣喎，而家上嚟第2位。咁啊中間仲有啲準輝煌啊、星河鬥士啊，咁啊一群馬一齊搶嘅。咁啊，步速方面咧，呢一場咧，490咧，咁啊，都係呢一個咧叫做前偏快後偏慢，係有得追嘅。咁呢一場馬嘅風神而家喺個貼欄包尾啦，唔係話風神咧全部賺晒，之前佢都有蝕過嘅。但係如果整體嚟計咧，都係冚冚地為主。而攞翻嘉應高升嚟為例啦，之前佢跑得好嘅時候係快放噶嘛，而呢一場我諗住呢度都應該搣晒飛噶啦，喺個馬林裏邊要靠佢追，但係都追到呢，似乎都係即係放頭嘅馬呢係相對蝕噶。嚟入到直路嘅時間，頭先講威武年代呢一次嘅第2呢，唔差得過之前嘅頭馬，因為之前嗰場佢係單騎放領操慢步速，但係呢場係蝕住，仲要加咗磅，勁嘅。而喺第2位臨場落重飛嘅紫荊歡呼呢，係搏命，但係呢，佢就可能輸蝕咗個重磅啦。好啦，再睇多次個環境啦。而家第2位嗰匹呢，就係紫荊歡呼啦。布文呢場落力嘅，有真係砌落去嘅落飛，但係始終沿途以電望空重磅，加上佢都係呢，即係之前係有少少休息過嚟嘅，可能呢唔算話好夠呢一即係。唔夠跑頭啊，咁啊整體上邊咧而家咧就僅僅咧冇咗個披咁解嘅啫。咁啊啲嘢紫荊歡呼啦，最近咧亦都試嗰個集嘅。咁啊我諗咧嗱，今次嚟緊星期日咧就阿希斯咧嗰場4班千4咧就冇報呢一匹馬上陣嘅，咁亦都係即係就佢冇出馬啦。咁會唔會係配合另一隻嘅同主馬紫荊拼搏咧？因為如果你睇緊紫荊拼搏上一場呢，又係冚晒嘅勁沙塵同埋呢個始終如一嗰場啊，仲有隻智旺財，咁都係呢嗰啲嘅後上馬嚟嘅，咁亦都係擺前面嘅紫荊拼搏係輸咗，咁會唔會配合一齊而嚟呢？兩隻馬最近都有試習，咁所以呢，我就揀咗呢一匹嘅紫荊歡呼呢做呢個跟著馬啦，威武年代都勁嘅，咁啊隨時賺完又再賺啦。咁呢個紫荊歡呼呢，就係呢蝕咗個快步速啦，沿途嘅相對嘅腳程亦都走得比較多啲嘅，佢走2碟嘅。咁啊而家評分裏邊呢，我相信呢落翻嚟4班始終都係貴麗人4班呢，應該去翻有利水平噶啦。咁睇下咪配合呢一個呢紫荊拼搏一齊去出擊啦。咁啊儲存翻佢，咁啊揀咗呢一隻跟進馬。咁啊仲有一隻呢，就喺第9場嘅噃，就係呢彭財。咁點解揀呢隻彭財做跟進馬呢？咁其實呢隻就熱少少啦，即係。好似阿媽就係女人嗰種嘅感覺，但係都呢一場咧，佢都算你幾叻仔噶啦。嗱，睇翻呢個賽事片段咯，佢就咧排住喺呢個9檔起步噶。
十檔就美麗邂逅啦，11檔鐵金剛。嗱，起步咧佢就唔算話太過慢嘅，咁啊田太航亦都第一次跑佢啦。咁佢沿途咧就叫做留守喺中後位置，但係佢都叫做走去三碟㗎。咁啊呢一場嘅493咧，佢段速咧就係前邊快後邊慢啊。咁少少第三段先扯快咧，其實都係叫正常嘅步速啦。咁無可否認呢一場馬咧，有一啲馬譬如三強啊、大師爺啊、駿馬之光啊、艾比奧啊、龍之光，其實好多馬咧唔係話好多上升空間，所以咧好似開出三大熱門。但係唔好忘記，依家彭才係第一次上千4啦，步速都唔慢啦。咁加上咧都叫走三碟，縱使三碟唔差都好啦，咁啊都係一個考驗嚟噶嘛。仲有佢而家咩？佢而家呢一場馬咧，佢就憑住72分，72分要掛頭牌就跑呢一場嘅千4米。咁如果下一次佢再報名嘅時間，有隻我當有79分又好，有隻80分為首係好嘅。咁其實即係佢啲副榜可以稍為孭翻輕啲嚟計嚟跑嘅噃。咁所以我覺得呢，而家佢係面對住鐵金剛，雖然話好難贏啫，但係穿甲戰鷹都係季內一而再都係一個叫做強組出沒嘅田組千4馬，即係三班千4馬。咁所以而家讓住佢榜，而穿甲戰鷹剛剛都喺打比賽日裏邊咧都繼續跑過第二。而家攞翻條 form 啦，延伸翻落去嘅，其實彭才呢個輸半個4分3啦嚇，即係身位嚟計呢，我覺得都叫做係唔錯嘅表現嚟㗎啦。啊，佢係73分啦，孭住132磅啦，加程要孭叫做呢一場嘅頂磅。咁假設有隻80分嘅馬匹啊，我就撳翻佢而家緊最新嚟咩分數先。跑完呢一場之後呢，佢就75分，咁起碼下一次真係有隻80分為首嘅，佢都可以咧孭翻130左右，都唔使咁吃力噶嘛。咁所以咧，我覺得呢隻嘅彭才咧都可以繼續跟進噶啦。呢場少少個重磅影響到佢啦。咁啊，另外咧第一次上嚟千4噶，咁啊又未至於真情太急，但係咧都係考驗嚟嘅。咁啊，所以咧呢度就少少咧，我用粉藍色咧係去叫標示翻佢啦。咁啊，相信咧呢個分咧都仲有呢個上升空間嘅。咁所以開埋出賽提醒，儲存翻佢。咁啊，如果你自己有跟進馬咧，都可以咧利用譬如美麗邂逅呢場咧，你睇完前6名嚟計，唯一一隻佢就係前二馬頂到翻嚟。咁所以啱啱喺打比賽日利放嘅上半場咧，咁佢都叫做入翻位啦。咁啊都可以做一個跟進馬噶。嚟到節目尾聲嘅時間啦，波仔多謝大家嘅支持啦。咁啊，如果咧你係波仔即係第一次嚟到我個 channel 咧，咁啊記得中意呢條片咧都可以俾個 like 啦。未訂閱嘅朋友記得要訂閱啦。咁啊仲有啦，咁啊如果咧係未入波仔嘅 YouTube 群組咧，咁啊呢個啦。未入波仔 YouTube 群組，呢個 WhatsApp 群組啊，咁啊可以掃翻下 QR code 啦，咁啊波仔與你 WhatsApp 群組，咁啊賽前咧都可以大家傾下馬啦，亦都咧會賽前嘅時間會即係分享啲心水啦。如果想睇更詳盡嘅心水咧，亦都可以咧去訂閱堅仔賽馬 app 啦，咁啊入邊有文字嘅分析，咁啊其餘喺星島日報咧有專欄啦，咁啊但有4選心水啦，咁但係咧就冇呢個文字分析啦，咁啊希望咧每一個渠道咧都可以咧幫到大家啦。好啦，今集嘅節目時間差唔多，下一集堅仔係咪波仔跟進話咧，再同大家傾過啦，拜拜。